各位午安，呢個背景我都依家啱啱學識撳出嚟，啱啱尋晚喺度研究，篤下佢又會撳得出嚟喎，唔使用嗰個錄屏即係都睇到可能都眼睛都唔係咁舒服。嗰個黑網台佢用嗰啲片想去誣衊我、舉報我到嘅喎，真係好荒謬啊！我真係得啖笑啊！我咪話多謝佢舉報咯，佢想尊敬嘅大人搞我，冇乜可能咯。人哋邊似佢咁黑心啊？隨時大人啊，定有間想停嘅咧，嗰個大人啊，親愛尊敬嘅大人啊，即係冇講嗰兩個字咯，費事有咩費事敏感係咪？費事又俾人去舉報搞我嘛，話我講到人嘅咩話題咁啊！嗰啲人真係有妄想症咯，乜都想嚟害我。咁樣你哋嗰啲別有用心嘅人想搞我嗰啲人，佢咪唔知我喺邊咯，係咪啊？我咪試過喺街上都驚嗰啲黑粉認到我喺邊度位置，我咪用一個錄屏去直播嘅。咁呢個背景仲好過錄屏，咁樣佢哋咪唔知我喺邊咯，咪舉報咪搞我唔到咯。尋日我都俾佢搞到啦，尋日有保安啊行埋我嗰度啊，同我講啊。話呢個範圍唔俾直播嘅，咁樣講，咁我都唔緊要啦，我都尋日都播咗個幾鐘，都要落播嘅時間啦。嗰個保安講佢話我可以仲喺度15分鐘，我話唔好啦，唔好落播噶啦，我話唔播啦，我話。河馬，我真佩服你有膽識，有膽量，在世人面前顯出自己實力。其實無非多人一日3餐都要解決，生活都需要錢。係啊，你講得啱。你唔犯法，怎麼會舉報到你？咪係咯，咪由佢舉報咯。我都話冇所謂㗎。係啊，我唔在乎啊。佢要舉咪舉咯。我仲多謝佢添啊。係啊，我真係睇到佢出嗰啲 short 片，嗰兩條片，佢應該係諗住攞嗰兩條片去舉報我，真係我覺得好笑咯。佢中意舉咪舉個爆咯，舉個夠咯，係咪？舉爆佢咯。佢哋費盡心思就係要搞我，要害我嘛。我見慣㗎啦。如果我係一個冇名氣嘅人，佢就唔會咁多人監督我啦，係咪啊？淨係因為自己所有人都識啦，咁咪佢咪玩下我咯，搞下我咯，咁咯。正如人哋話豬怕出名，豬怕肥，人怕出名。係啊，把你趕走的一定係黑保安，都唔係嘅，都唔可以咁樣講嘅。咁佢都係工作啫。咁如果喺嗰個範圍做直播係有違規嘅，咁佢都係做得啱嘅。真搞笑，口罩都不懂戴。哦，我只係冇留意，冇講究佢啫。加上又趕時間，我戴口罩即刻飛腳咁樣走出嚟，要準時同大家見面開直播嘛。嗰個偽君子嚟嘅，嗰個人直情係女人嚟嘅。其實我一早嗰陣時嚇，我一早都懷疑咗佢嘅身份，佢嘅係女人嚟㗎。佢第一時間第一次係用個女人嗰把聲同人哋對話嘅。咁我嗰陣時都已經懷疑咗啊！我就係又係疏忽咗佢嗰個 WhatsApp 備註係寫到沈生兩個字啊嘛。咁佢嗰度自動保存嘅係有個咪字嘅，因為嗰個黑網台成日佢會講嗰個阿咪咁樣，係嘛？我應該係咯，我就係疏忽咗呢一點咯。其實我應該一早就拆穿佢嘅偽裝身份嘅啦。嗰個係黑粉嚟啊嘛，喺個黑網台度成日喺度咩咩，咁竟然我相信咗佢起謊言喎，真係疏忽咗。我以後嘅宗旨活着嘅意義就係希望可以做到好似我嘅周老師一樣，佢想將自己修行成聖人。咩叫聖人嚇？大愛無私嘅，非常之懷着一個慈悲嘅心腸。我都要修行，我都要希望第日好似我老師咁咯。你別戴帽遮住你的漂亮模樣。哦，唔緊要，係啊，戴帽好啊，又可以遮太陽。有冇後悔嫁錯阿學阿伯？梗係後悔啦。
不過係冇後悔藥啊嘛，一切都已成過去啊！嗰陣時佢呃咗我，又話可以同我買到樓，又話可以同我買到車嘅，又話可以幫助到我創業嘅。呢個欺騙真係太大啦！我後尾明知佢係得咁少少嘅身家，明知佢一切都係欺騙我都原諒咗，都冇同佢計較咯。睇相都睇得出我啦，早20幾年前都講咗，我心眼係我最大嘅弱點。我真係唔應該咁樣㗎，唔應該咁樣心眼，唔應該對佢咁好。今日終於都開通咗，有廣告盈利啦！努力咗呢個星期，終於都有少少眉目啦，有少少成績。今日啱啱有可以解鎖到嗰個廣告收益，又話咩通街乞食、悲劇收場，講呢啲嘢喎。